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我之前呢，就因為考試，所以好耐冇拍嗰條片啦。不過我都拍嗰啲 short 嘅，咁就請大家見一見諒啦。咁我今日點解要拍條片呢？其實呢，就係有一樣嘢嘅，呢個係秘密嚟。不過呢，而家你睇下有咩唔同喎？我講其中一個唔同先，就我肥咗啦。咁所以我覺得我要開始我減肥大戰，要減肥啦開始。咁大家覺得我應該點樣減肥好呢？咁唔該幫我留言咯喎。肥咗啦，覺唔覺啊？覺啊！啊，嗰個我阿媽把聲嚟㗎，唔好理佢，繼續講。然後呢，就係我會同你哋講一啲預知嘅一啲嘢。我下一條片，我呢就會拍關於魷魚遊戲裏邊其中一個遊戲，係一啲之前即係可能係我媽咪嗰啲年齡類似嗰啲啦。我唔想講佢個年齡啊，類似嗰啲年齡嗰啲人以前會玩嘅。咁啦，咁其實就係呢，我因為考試啦，所以近排都冇乜拍片啦。我而家呢，就都係今日啱啱考完試啦，咁啊照常收換返嘅。咁呢，而家呢，就喺度，一定喺度休息緊㗎啦。咁到下次嘅考試呢，我會繼續努力啦。咁係時候話俾大家知個秘密啦。其實就係呢，我剪咗頭髮。大家其實見下呢度音，你都會知道㗎啦。我係咁樣咗落嚟嘅。我平時呢係咁樣㗎嘛，而家咗嚟咁樣變咗嚟。咁其實我都覺得幾靚嘅。好靚啊！嗱，又唔好理佢啦。嗰個都係我媽咪嚟嘅。咁仲有一件喜事啦，我可能下嘅一集有機會咋夾帶大家去夾公仔。我今日呢就試完嗰個場地啦，就夾咗好多嘢嘅喎，夾咗呢個嘢啦，一條手鏈同埋兩個玩具，都只係用咗40蚊咋。我覺得其實都幾抵嘅。呢個就係個手嘅大嗰條嘢啦，我有兩條呢啲，都係喺嗰個夾嘅。我覺得真係好靚啊！呢啲咩嚟㗎？呢啲呢啲咧就係電話嗰啲套嚟㗎。嗰個又係我阿媽嚟㗎，所以唔好理啦。咁咧，大家如果你有追蹤我嘅話咧，有時你都可能會追蹤一下笑波子嘅。尤其是暫時而家18、19歲，或者好似我呢啲年紀咁樣都中意睇笑波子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咧笑波子咪有個波喐夾嘅，我咧就唔抄佢個名啦，一定要有自己嘅創作性先得噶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暫時仲諗緊。咁如果你諗到個名嘅話，我就會喺嗰度揀。咁你就喺呢條片嗰度留言訂閱。like 啦，同埋 share 俾啲人，叫佢訂閱我做嗰啲嘢得㗎啦。咁記住我記做啲嘢，知道未？咁暫時今集我就講完我啲嘢啦。咁最後我就10點就嚟瞓啦，所以我今集完啦，拜拜。